各位同修，承蒙大家嘅邀請，今日有機緣喺昆士蘭黃金海岸同大家傾下佛法。今日嘅題目係三皈依。佢喺佛法裏邊係一個好重要嘅課題，係我哋修學入門入手嘅地方。喺未講三皈之前，首先我哋對佛法要有正確嘅認識。喺現在呢個世界上嘅佛法，確實係有好多唔同嘅形式，我哋必須要將佢辨別清楚。最普遍嘅就係宗教，就係大家都以為佛法係宗教，而我哋今日亦唔能夠唔承認佢係宗教。其實咁係變咗質嘅佛法。換句話嚟講，佛法原來唔係宗教，但係而家確確實實變成宗教。另外一種呢，佢變成咗學術，特別係喺日本某一啲學校、學術團體，佛法變成咗哲學。咁亦係變咗質嘅佛法。過去喺民國12年，歐陽靖無大師喺南京第四中山大學做咗一次好震撼嘅演講，佢嘅題目係佛法非宗教非哲學，咁就講明佛法唔係宗教，亦唔係哲學，而為今世所必須，係呢個時代人人都必須學習嘅。佛法變質，變成為宗教同哲學，實在講係好不幸㗎。但係咁樣對社會所產生嘅負面影響仲唔係好大。喺呢幾年嚟，我哋睇到佛法變成邪教。各位如果好冷靜咁仔細觀察，咁係對於個人、社會有害處。
另外一種呢，佛法變成表演嘅做 show 嘅佛法，我哋喺現前嘅社會上時有所聞。呢種變質變得太離譜啦，變得太過分啦。歐陽大師雖然話俾我哋聽，佛法係現代人必須學習嘅，但係佛法究竟係乜嘢呢？佢冇明白咁講出嚟。我哋好冷靜仔細咁去觀察，佛法係教育，佛法係教學。我哋可以從經典上最常見嘅稱呼可以發現到，我哋對釋迦牟尼佛稱為本師，我哋自稱為弟子，唯有喺教育教學當中先有呢種稱呼。呢種係師生嘅關係，佛我哋根本嘅老師。佛法教導我哋嘅係破迷開悟，離苦得樂。佛話俾我哋聽，一切眾生無量嘅苦惱，苦惱從邊度嚟嘅呢？係對於自己嘅生活環境唔能夠明了，於是產生咗錯誤嘅想法睇法，咁樣先帶嚟咗好多嘅苦難。如果我哋能夠將自己同自己嘅生活環境徹底明白，真正搞清楚，我哋嘅思想見解就正確啦。咁樣一切苦自自然然就消除，而享受真正嘅快樂。咁就係佛法教導嘅宗旨，教學嘅內容。由此可知，佛陀嘅教育實實在在能帶嚟俾一切眾生真正嘅幸福。咁亦即係歐陽大師點解講出佛法係一切眾生所必須要修學嘅。佛法嘅修學入門就係三歸嘅傳授。三歸係佛法修行嘅總綱領、總方向。
我哋學法從邊度學起呢？就係要從三歸做起。呢三條呢，一定要將佢搞清楚、搞明白。呢啲係我哋呢一世修學生活嘅總方向，修學生活嘅目標。第一，歸依佛；第二，歸依法；第三，歸依僧。喺古代用呢種講法啦，大家呢都唔會發生誤會，但係佛法嘅流傳要依照中國歷史所記載，佛滅度到而家已經有3000幾年，3000幾年代代相傳，難免會有啲唔正確嘅知見摻雜喺裏邊。我哋中國人常講嘅以訛傳訛，因此當我哋讀六祖壇經嘅時候，我哋知道壇經係唐朝時候嘅作品，距離而家至少有1300年。六祖大師係壇經裏邊同我哋講三歸依，已經唔用佛法僧呢啲名詞，佢同我哋講歸依覺、歸依正、歸依淨，而唔係用歸依佛、歸依法、歸依僧，唔用呢種講法啦。點解六祖唔用佛法僧？我哋諗大概係喺唐朝嗰個時候，歸依三寶嘅觀念一定有好多人誤會。如果冇人誤會，點解要咁樣講呢？必然係有好多人錯會。1300年前講歸依佛、歸依法、歸依僧，就有人產生咗誤會、錯解，何況又經過1300年以後，今日我哋講三歸依，人哋如果唔錯會，先至奇怪啦。所以壇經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啟示。六祖為我哋解釋佛者覺也，呢三寶佛法僧啊，佛係乜嘢意思呢？覺悟嘅意思。法者正也，法係正知正見，僧者淨也，六根清淨，一塵不染。呢度教我哋歸。回歸，歸係回頭，依係依靠啊。乜嘢叫歸依佛？
頭先講過，佛係覺悟嘅意思，覺嘅反面係迷。我哋諗下，我哋自己對眼前嘅生活環境，確確實實係迷而不覺。佛教導我哋從迷惑顛倒回過頭嚟，要依覺悟，咁先係真正嘅皈依佛。由此可知，佛法裏面講嘅三寶有好多種講法，呢種講法叫皈依自性三寶，唔係你自性外面嘅，自性外面嘅都靠唔住。呢一點各位必須要記住啊！如果向自性外面去求，咁喺佛門裏邊所謂嘅外道，佛家講外道唔係鬧人，唔係輕視人哋。外道係乜嘢呢？你心外求法就叫外道。佛法教導我哋從心性當中求，所以佛法叫內托，從自心裏面去求，唔係向外求。向外求啊，就錯啦。向外求一樣都得唔到，向內求有求必應。呢種道理唔單止佛喺經典裏邊同我哋講得好清楚，中國嘅儒家道家亦都講得好正確。因此皈依三寶，我哋真正嘅皈依處係依自性三寶。我哋從迷惑回頭歸依自性覺，呢句話講得好容易，但係究竟要點樣做法呢？我哋好想回頭，好想覺而不迷，但係偏偏迷惑顛倒。如果唔落實喺日常生活當中，呢種講法就變成言談，變成玄學。我哋喺生活上實際嚟講得唔到受用，所以必須要知道迷同覺悟嘅現象係乜嘢，亦即係話迷嘅樣係乜嘢，覺嘅樣又係乜嘢。換句話講，佛菩薩同我哋凡夫邊啲地方唔一樣呢？我哋從呢啲地方能夠摸到一條路，能夠揾到我哋真正嘅皈依處。佛喺經典裏邊所顯示嘅，好似《華嚴經》嘅53參，53位善知識都係佛菩薩，佢哋所表現嘅就係我哋現前
日常生活當中所接觸到嘅各行各業、男女老幼，佢哋表現嗰種身份，咁係日常生活當中咧，似乎同我哋冇乜嘢差別。佢亦着衫食飯，佢亦返工，佢亦工作，佢亦應酬啊！佢係同我哋相同嘅，相同裏邊有唔相同，唔相同嘅喺邊度呢？佢嘅心清淨，是同我哋一樣，冇一啲都咁多差別。我哋每日工作8個鐘頭，佢亦工作8個鐘頭。我哋喺生活裏邊日日生煩惱，佢哋喺生活裏邊日日生智慧，咁就唔一樣啦。我哋生活、工作、應酬都生煩惱，佢哋生活、工作、應酬都生智慧。點知道嘅呢？唔單止喺經典上所顯示嘅，而且我哋的確得到證明。六祖慧能大師就係證明。佢到黃梅去禮五祖嘅時候，曾經同五祖講過一句話：弟子心中長生智慧。我哋讀到呢一句話，有好深好深嘅感觸。佢嘅心常生智慧，我哋嘅心常生煩惱。咁就係佛菩薩同我哋唔一樣嘅地方啊！智慧點樣生嘅呢？煩惱從邊度嚟嘅呢？我哋只要將佢搞清楚，就知道從邊個地方回頭，依靠乜嘢，咁就知道啦。煩惱從妄想、分別、執着裏邊生出嚟嘅，呢啲係佛喺華嚴經上講嘅。我哋着衫、食飯有妄想、分別執着，每一日返工工作亦有妄想、分別執着。我哋待人接物仲係有妄想執着，喺嗰度生煩惱，生七情五欲，生貪嗔癡慢，煩惱永遠唔斷㗎。由此可知，妄想分別執着係輪迴心。六道輪迴從邊度嚟嘅？就係呢種念頭造成嘅。我哋日常生活、工作、應酬喺度做輪迴業，輪迴心做輪迴業，咁就係迷惑顛倒。我哋學佛，佛叫我哋回頭，叫我哋回歸，從呢個地方回頭，依自性覺，自性覺就係佛心、菩薩心、菩薩行，超越世出世間，係能超越嘅。佛心係乜嘢呢？調轉頭嚟就得啦。
冇妄想，冇分別，冇執着，咁就係佛心。離開妄想分別執着，我哋嘅生活係菩薩行。我哋每日返工工作亦係菩薩行。我哋日日應酬仲係菩薩行。關鍵就喺呢度啦。唔同嘅地方就喺呢度啦。你要會轉啊！將個念頭轉過嚟，離開妄想分別執着，你所用嘅係真心，真心離念，呢啲就係大乘經上佛常講嘅念係乜嘢嘢，妄想係妄念，真心裏頭冇妄念，真心係清淨心。清淨心嘅生活清淨，清淨心工作清淨，清淨心應酬清淨啊，冇一樣唔清淨。心淨身就清淨，身心清淨，國土清淨啊。回頭從邊度回頭呢？呢條路就摸到啦。從觀念上回頭，或者有啲同學話：咁我唔想，咁我嘅工作點做得好呢？我做工作嘅時候需要思考啊。冇錯，當你工作嘅時候需要思考，你盡量去思考。工作放低咗就唔好再思考，工作放低咗再去想就叫做妄想。所以念有妄念，有正念。正念係我工作範圍之內，除咗我工作範圍之內嘅，我都唔再去想佢，同我冇關係嘅。咁樣你嘅工作就能夠做得好啦。你煩惱少，妄想少，智慧就增長。智慧增長，你嘅工作就會好順利，會做得特別好，你生活亦會更愉快。所以佢增長智慧，我哋亦要學慧能大師，我哋亦要弟子心中常生智慧。而家我哋做種種工作需要思考，呢種係乜嘢呢？呢種係習氣啊！真正修行，呢種思考嘅時間會越嚟越短，思考嘅程度會越嚟越淡薄。如果功夫成熟，無論從事邊種行業都唔需要思考啦。而家就唔得啦，而家仲未有功夫啊。點解唔需要思考？智慧現前啦，點解要思考呢？當你智慧冇現前嘅時候，仲係離唔開思考。但係要將思考嘅範圍縮小，要將思考嘅程度減輕。等你嘅智慧漸漸往外透露。你如果想得太多，想得太遠，想得太深，你嘅智慧就完全冇咗。因為咁係妄念障礙咗智慧。
呢一點唔可以唔知道噶。咁係我哋講覺同迷嗰個樣要搞清楚，理論亦要略略明白咗一啲，必須要認真咁做，要喺呢個地方真正落功夫。要學諸佛菩薩，佛菩薩運用六根，眼見嘅都叫做色相，耳聽嘅係聲音。練習見色聞聲，六根對六塵境界起作用嘅時候，學唔分別，唔執着，咁就係智慧啦。唔分別唔執着係智慧，真智慧。再學唔起心唔動念，咁係修清淨心，係修禪定。眼見色唔起心唔動念，耳聞聲唔起心唔動念，係修禪定。舌嘗味，鼻聞香，六根對六塵境界，唔分別唔執着係智慧，唔起心唔動念係禪定。定位喺邊度修？喺日常生活當中修，係六根接觸六種境界當中修，咁叫做根本修。從根本修，呢種係高級嘅修行方法。各位讀華嚴，你睇華嚴經上41位法身大士點樣修行嘅，就係以呢種方法修行嘅。佢哋喺呢度上邊用功夫，所以佢唔拘束於形式，修禪定唔係盤腿面壁，唔係咁樣嘅，而係六根喺六塵境界上唔起心唔動念禪定嘅。唔分別唔執着係智慧，轉貪嗔癡為界定位。我哋因為起心動念分別執着，搞嘅係貪嗔癡。人哋唔起心唔動念唔分別唔執着，佢起嘅作用係界定位，咁就係點解人哋常生是為我哋常生煩惱，煩惱就係貪嗔癡啊，三毒煩惱，咁係唔可以唔知道㗎。所以從邊度歸，點樣嘅醫，你就知道晒啦。我哋嚟總結一下，大家印象就會重深啲。從妄想分別回頭，從起心動念分別執着回頭，依唔分別唔執着唔起心唔動念，咁叫歸依佛。歸依佛懂得之後，再同你講歸依法。法係對宇宙人生正確嘅見解，
正確嘅思想就係我哋今日講嘅想法、睇法。咁要真實智慧現前，你先至能夠思想見解正確。你妄想分別執着未放下，你嘅想法睇法全係錯誤。我哋而家初學一定要依靠經典，經典裏面所講嘅就係諸佛菩薩嘅睇法、想法，咁係絕對正確嘅，絕對冇錯誤嘅。依照經典修正我哋自己錯誤嘅想法睇法。換句話嚟講，佛喺經上教我哋點樣做，我哋就老老實實學着點樣去做，咁就啱啦。由此可知，歸依佛呢一條係總嘅綱領、原理、原則；歸依法呢一條係從日常瑣碎事項上教導我哋點樣修學，遵守佛嘅教誨。佛嘅經論好多，我哋係咪每一部經都要學習呢？唔使㗎。我哋喺經典裏邊睇到，佛嗰啲經典係當年教人嘅。一個人有佢自己嘅困難，有佢自己嘅迷惑，遇到釋迦牟尼佛向佢請教，佛教佢解除迷惑顛倒嘅方法，話俾佢聽離苦得樂嘅方法，以後記落嚟就成為一部經。可見得佢就係從一次嘅指導，佢就得到利益嘅，佢就解決問題。由此可知，一部經就夠啦，邊度有咁多㗎？咁係絕對正確嘅。而家我哋冇遇到佛咁多經典，我哋要依靠邊一部最好呢？咁係個好現實嘅問題，亦係一個好困難嘅問題。好似佛係一個大夫，我哋人都係病人。我哋遇到呢個大夫佢同我哋診斷用藥，真嘅係藥到病除，解決問題。而家大夫唔喺度啦，留低一大堆處方，經典好比處方一樣。我哋係病人，呢啲處方如果用啱咗，我哋嘅病就好返；如果用嘅唔對症，麻煩就大啦。佛法確確實實就好似係咁樣啦，所以經典上修行嘅方法，如果同我哋嘅根基相應，我哋呢一生絕對成就；如果唔相應，我哋食錯咗藥，唔單止呢一生救唔到，仲帶嚟重大嘅麻煩添。我諗我呢種話，各位同修如果仔細諗下，一定深深咁有所感觸嘅。從邊度嚟睇呢？好多學佛嘅同學未學佛仲好好嘅，你嘅一學佛嘅時候麻煩就多咗，越學越麻煩越多，個人嘅麻煩嚟啦，
家庭嘅麻煩嚟啦。哎呀，一大堆嘅麻煩都嚟啦。咁係乜嘢咧？食錯咗藥啊！嗰啲藥唔對症啊！因此，法門嘅選擇喺我哋今日嚟講係一件大事。我哋冇能力、冇智慧，就好似自己病咗，大夫一大堆嘅處方擺喺呢個地方，冇人指導，咁事情麻煩啊！如果碰下運氣，咁唔可靠。好似買獎券中特獎唔容易啊，冇咁幸運。咁要靠善知識，要靠真正有修有學嘅人嚟幫助我哋選擇法門。但係今日真正有學問、有道德嘅人唔多啦。我哋一世未必遇到，遇到你亦未必認識佢。越係有學問、有道德嘅人，越謙虛。你要問佢，我唔會啊，我冇智慧，我冇能力，我冇修持，佢會咁樣答你嘅。如果係假嘅，佢就會話我得，我有智慧，我樣樣都得，咁係假嘅。今日真假，我哋冇能力辨別。邊個係真嘅善知識，邊個係假嘅善知識，咁就麻煩大啦。所以唯一可以行嘅路，仲係釋迦牟尼佛喺3000年前為我哋現代人指出嘅一條路，好似大集經上所講嘅。呢啲係佛嘅預言，我哋現在人講預言。佛話正法時期戒律成就，釋迦牟尼佛過世好接近啲時代。像法時期禪定成就，末法時期淨土成就。呢啲係佛喺大集經上同後來嘅學生做嘅一個指示。我哋今日生喺末法時期，無論照中國嘅講法、外國嘅講法，都係末法時期。佛嘅法運正法1000年，像法1000年，末法10000年。我哋生喺釋迦牟尼佛滅度2000年以後，都係末法。佛講嘅末法時期淨土成就，我哋今日修淨土，老實念佛絕對成功。呢啲係遵照佛嘅指示。我哋生喺呢個時代，當然咁係就係一般根性而論。亦有修禪成就嘅，亦有修密成就嘅，嗰啲係特殊嘅人物，佢哋唔係普通人。我哋諗下，我哋嘅根性係咪特殊嘅根性？上根性嘅人係可以嘗試學禪學密，學其他嘅法門。如果覺得我嘅根性係好普通，唔係上根嘅人，遵守釋迦牟尼佛嘅指示，係好有希望嘅。老實念佛冇唔成就嘅，特別係喺淨宗經論，我哋讀咗之後，細細咁去思維，細細去研究，確實有道理。咁就喺法裏邊，我哋歸於正宗經典。
亦即係話喺無量經典裏邊，我哋選擇淨宗五經一論呢六本，呢六本嘅份量都唔多，呢六本嘅時候足夠我哋一生受用，絕對唔可以輕視佢嘅份量好少，實在講份量唔少。如果細講呢六部經，10年都講唔完，呢啲係實在嘅話。所以依照呢六部經嚟修行就可以啦。我哋歸依法，法就選擇淨土五經一論，咁就非常踏實。淨宗學會成立之後，我哋喺緣起裏邊提到修行嘅5個科目，就係日常生活當中我哋必須要遵守呢5個守則：三福六和、三學六道、10大願王，都係淨宗五經一論裏邊所講嘅。呢5個科目好記，喺日常生活當中起心動念，同佛所講嘅話對照下，相應唔相應？如佛所講，咁係正確嘅，我哋冇做錯，冇想錯。同佛講相違背嘅，我哋就講錯，就做錯啦。用呢啲嚟檢驗自己嘅生活行為，修正自己嘅生活行為，我哋真正捉得住綱領啦。歸依僧，僧係清淨嘅意思，係和合嘅意思。六根清淨，一塵不染，特別係淨宗着重喺修清淨心。僧除咗清淨之外，仲有六和嘅意思。我哋喺歸依裏邊念到誓詞，歸依僧眾中尊，宗用現代嘅話嚟講，係指團體社團。呢個世界上嘅社團好多好多，從細嘅地方嚟講，一個家庭就係一個社團，就係一個團體。佛話俾我哋聽，學佛人嘅團體係所有一切團體裏邊嘅最值得尊敬、最值得讚嘆。點解呢？佢係模範社團，可以做所有社團嘅榜樣。佢嘅特點喺邊度呢？就係大家都能夠好和睦咁相處，係一個和合嘅團體。團體就怕唔和，佢哋嘅想法睇法好接近，見和同解。我哋今日講建立共識，非常重要啊！我哋嘅想法睇法係一致嘅，咁係一個團體嘅基礎，和睦嘅基礎。特別我哋喺今日澳洲呢個地方，呢2日我哋會見政府嘅
兩位官員，佢哋都好慈悲，都好善良，實在非常難得。話俾我哋聽，澳洲係一個多元化嘅社會，係多元化，係各種種族、各種唔同嘅宗教信仰，點樣喺異中求同，建立共識，咁係非常非常重要嘅。呢兩日我哋接觸，大家都有呢種共識，咁非常難得令我哋喺呢個地區將來能夠團結，能夠發展。真實嘅基礎就係呢一個理念。第二個呢係戒和同修，佢嘅意思就係守法，尊重人哋，尊重法律，尊重人哋嘅生活習慣，尊重人哋嘅宗教信仰，彼此互相尊重，而冇排斥，就能夠合作，能夠互相合作，互相敬互愛，互助合作，呢個社會先至能夠繁榮，先至能夠和睦相處，共存共榮。我哋佛法六和敬係講呢種道理，所以咁樣嘅團體喺所有團體裏邊係最尊貴嘅，所以歸僧眾中尊。我哋要向呢個目標去努力。人哋唔尊敬我哋，我哋尊敬佢；人哋排斥我哋，我哋愛護佢。要用時間，要用真誠嚟感化佢，咁樣先至能夠達到和睦相處嘅目標。要有耐心，要有真誠，僧有呢個意思。所以歸依三寶係歸依覺正淨，咁係三寶啦。覺而不迷，正而不邪，淨而不染，時時保持自己嘅清淨心。清淨心就係覺心，就係覺悟。清淨心就係正知正見。所以講覺正淨，實在講係一而三，三而一，都係講我哋嘅真心本性。但係中國自古以嚟喺佛法裏邊有10個宗派，有無量法門。宗派法門無論點樣多，佢修行嘅方法可以歸納為三大類，就係覺正淨三大類。一般嚟講，禪宗、聖宗、法性宗，佢哋從覺門，所以禪宗嘅目標係要求大徹大悟、明心見性，咁係覺正淨宗行覺門。禪宗以外嘅講教下，好似天台宗、賢首宗、法相宗、三論宗，呢啲都係教下，從經典裏邊入門嘅，咁係入正門，用經典嘅教訓、經典嘅理論方法修正我哋錯誤嘅想法睇法，佢行嘅係正門。我哋修淨土宗，
完全用念佛修清淨心，所以我哋係行正門，覺正淨三個門，我哋行嘅係正。覺門要上根上智先行得入去，唔係上等智慧佢開悟唔到。正門要好長嘅時間，就好似讀書一樣，小學、中學、大學、研究所花好長嘅時間先至入得到去。中下根性嘅人就能夠入得到去嘅，但係時間太長。淨土宗好啊，你睇下，唔使上根，亦唔使花好多嘅時間，一句阿彌陀佛修清淨心亦能入去。好似我哋一個講堂三個門，喺門外唔一樣，入咗門都係一樣嘅。無論從邊個門入去都係相同嘅，所以一入去正覺正淨通通得到，通通具足。所以各位細心去諗下，仲係呢種方法高明，呢種方法係一切諸佛讚歎，就係佢太方便啦，既唔需要上根利智，亦唔需要浪費好多時間，的確係最殊勝嘅法門。喺呢度咧，將皈依點樣個皈，點樣個依，同各位講清楚，講明白。除咗自性三寶之外咧，仲有常住三寶，呢種就係形象，係形式上。佛嘅形象係佛寶，經典係法寶，出家人係僧寶。形式上嘅三寶有冇用呢？好有用處。乜嘢作用呢？提醒我哋。如果冇呢三寶啊，今日大家雖然係講得好詳細、好明白，落樓梯你就唔記得啦，過兩日就完全冇晒啦，就翻轉頭啦。因此，供養三寶嘅功德利益就太大啦。我哋屋企供養佛像，一見到佛就諗到我要自性覺，我六根接觸六塵境界，要學佛菩薩，唔分別，唔執着，唔起心，唔動念。睇到佛像諗到呢啲先至有用嘅，所以佛像有咩用處呢？就係有呢啲咁嘅用處啦。唔係叫你日日香花水果供養，同佢叩頭，就咁就一啲用處都冇啦。你以為咁樣佛菩薩會歡喜？佛菩薩早就走晒啦。呢一啲咧，大家都要知道。佛菩薩希望我哋覺悟，唔希望我哋迷信、迷惑顛倒，將佛菩薩當作神仙看待，錯啦。所以要知道供養佛像嘅意思喺呢度，提醒我哋自己覺而不迷。見到經典，我哋立刻就想到正知正見，正而不邪。睇到出家人就想到我要正而不染，等佢嚟提醒我哋，咁利益就好大好大啦。所以主持三寶有咁嘅功德利益，所以一睇到出家人，我要修清淨心，我要六根清淨，我要同大眾和睦相處。因此主持三寶就好有必要啦，因為佢係三寶嘅形象，三寶嗰個樣，但係要注意要有實質嘅內容，我哋先至能得真正得到利益。如果冇實質內容，淨係得個樣，咁就唔得啦，咁就得唔到利益啦。大家明白呢種道理，
就知道入手啦。咁叫傳授三歸，咁係將三歸傳授俾大家。呢啲係三歸嘅內容，佢係非常非常重要㗎。另外一個形式係拜老師。形式實在嚟講，就係喺佛菩薩形象面前，我發願，我宣誓，我從今日起一定要咁樣做。你係發呢個心，有個出家人同你做證明，做見證，證明你確實發過呢個誓願。你發願一定要咁樣做，做一個真正嘅學生佛弟子，咁係同你做證明。呢個儀式咧，簡單而隆重。而家有好多好多嘅儀式，好複雜。儀式做1-2個鐘頭，咩意思唔知道，糊里糊塗咁樣皈依，皈依之後亦糊里糊塗咁過日子，咁同佛法嘅教義完全相違背。真正回過頭嚟皈依自性三寶嗰個人完全變晒。我哋今日一般講嘅改造命運，甚至講改造體質，真嘅命運體質都可以改變。嗰個心一回頭嘅時候，完全就變咗，就唔一樣啦。所以儀式簡單隆重，我哋一般採取嘅儀式係採用弘一大師從戒經裏邊節錄出嚟嘅三歸儀式。弘一大師話俾我哋聽，呢種儀式係世尊當年在世為弟子傳授三歸，就係用呢種儀式啦。所以我哋亦採取呢種儀式。琴日我哋亦曾經同布里斯本嘅同修做咗一個三歸嘅儀式，略咁樣講咗少少，冇咁清楚，冇咁明白。因為呢次同修希望留翻個錄影帶，等大家知道三歸嘅真實意義同三歸嘅修學，所以我哋總結到三寶。如果唔落實喺三寶上邊，有好多同修覺得，哎呀，法師啊，你講嘅都係一啲理論，我仲係冇依靠。佢必須要揾一個依靠，佢先至放心。我哋亦要滿佢嘅願，我哋皈依法，皈依阿彌陀佛。點解唔皈依本師釋迦牟尼佛呢？釋迦牟尼佛勸我哋皈依阿彌陀佛，我哋皈依阿彌陀佛，正係釋迦牟尼佛對我哋嘅期望。皈依法，我哋皈依無量壽經；皈依僧，我哋皈依觀世音大勢至菩薩。呢兩位係僧寶嚟嘅。所以以後如果有人問你有冇皈依，我哋皈依三寶。你哋皈依邊一位法師？我哋皈依阿彌陀佛大法師。我哋係彌陀弟子，咁就冇錯啦。我同你哋做證明，邊個同你做證明呢？淨空法師同我做證明。
我同你哋做證明，咁完全就正確啦，而唔係話我歸依淨空法師，咁就錯啦，就大錯特錯。呢種話我喺過去三歸嘅時候時時講嘅。我哋係歸依三寶，唔係歸依某一個人。歸依某一個人，你將佛法僧團分化咗、分裂咗，呢種過失就好重啦。如果依照戒經秩序，咁係破和合僧，墮阿鼻地獄。所以一定要知道，唔係歸依某一個人，呢一個人係代表僧團傳授三歸，同我哋做證明嘅，咁就啱啦。所以呢種誤會，從壇經上睇到嘅時候，至少有1000多年嘅誤會，必須要澄清。我哋自己先至有一條生路啊，非常非常重要。三歸傳授，我就講到呢度啊，多謝各位。